佢係起身要食嘢啦。而家係凌晨4點半啦。係啊，OK，我哋焗個雞係咪啊？你食呢個？OK， 我呢張係爸爸細個坐嗰個凳喎，仲喺度啊。咩啊？你食咗1包半喎，係咪啊？你而家係晚餐時間，你刷牙啊？係咪啊？好啦，你唔好咁精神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好啦，我哋抹個面就瞓覺。哇！彈晒口水過嚟，哎呀核突！其實我真係覺得自己好冤枉，我已經戰勝咗時差，我12點幾1點就好眼瞓，跟住就瞓咗。跟住然之後，點解佢4點幾要醒？如果唔係我已經瞓到第二朝，可能8、9點我就已經戰勝咗時差。但係就係因為呢個肥妹咩嚟㗎？係咯，係啦，就因為佢而家咧，我就醒咗，先生瞓咗，先生4點幾先瞓得着。冷氣機遙控屋企冇嘅嘢嚟㗎。冷氣機有咩？唔係打電話嚟㗎。哇！佢成功嘈醒咗嫲嫲，而家係5點鐘，我可以瞓覺啦。嫲嫲加油啊！個任務啦，因為係啦，而家7點，我哋9點叫醒爸爸好冇？我哋而家玩啦，周圍花園睇下咩玩啦。呢度係啊，媽咪走咗。抱抱貓咪啊！抱抱你啊！哇！呢度大過英。哇！呢度係啊。你咪好開心啊！呢度花園咁大，可以跑。妹妹捱到10點啦，幫嫲嫲淋花，去飲茶啦，準備。唔該晒。咁趁我個女咧，就同阿嫲嫲咧淋緊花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就食咗碗飯，好肚餓。哇！我想講我係齋拍咗呢碗白飯，真係我決定翻英國唔好再買嗰隻咁嘅星水同呢度嗰隻咁嘅3A 泰國米，真係要買翻，要去嗰啲中超買啲好食啲嘅飯，真係差咁遠嘅。原來我太耐冇食嗰啲正常嘅飯啦，原來同化咗俾英國嗰啲味蕾。你以為香港嘅天氣你嘅濕疹會好啲，你着咗條長褲着襪仔，點知發覺佢都係拗。所以即刻要甩翻套睡衣，包腳睡衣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去商場飲茶 ，OK？ 商場借 BB 車先，我哋買嗰架 BB 車未到啊，要聽日先有啊。而家啲商場好似可以借 BB 車。南下嚟了啦，跑商場啦！哇，新年啦，嚟啦！哇，我想買鞋啊，即刻已經好啦。你影相啊？人哋起哦，狗喺度嘅。影相啊你？哇！新年啊！我哋去新鴻基借咗個車俾你，唔使錢嘅喎，留低電話 number 就可以啦。OK， 出發！但係點解呢個咁似隻狗車嘅？即係狗嗰啲啊？咁矮嘅？可能係狗㗎。哦，好咯 ，Go！ 我哋陣間嚟呢間，爸爸話好多嘢買㗎，Tomica，買車俾你啊！哇，好似好多嘢買喎，真係。都好多人喺周圍，哇！商務唔入 ，OK，Go！ 哇，佢好似好興奮咁喎，好搞笑嘅波波呢度，哦，走路，我同桃花影相啦 ，Hello， 有冇？喂，睇唔到你個樣啊 ，sorry，好難頂啊你個樣，先荼毒佢啊！哇！即刻衝去，喂！哇！你隻切卡灣係咪啊？有間小城故事喎，睇下先。而家周圍都係啲唔明點解咁大個商場都係呢啲鋪頭，可以入去望下先。我覺得我身處呢啲咁嘅夾機鋪咧，我發覺自己係俾時代沖走咗，係咪咧？咩叫做每日限3張啊？即係每人淨係可以抽3次，同埋呢個好好笑喎！我中獎之後需要拍片連同時間刮盤 WhatsApp 台主，否則唔計喎。但係佢封住咗嘅喎，即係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夾到咧？呢個我嗰啲索帶戒住晒嘅喎，咁係有冇機會夾到啊？跟住咩啊？實找台喎，咁其他咪即係唔係實找啊？我
因為咁你好難影咁多間鋪頭啦，但係我覺得行翻商場都係見到有啲即係唔知喎，唔似大商場有嘅格局咁樣，好似因為呢個以前叫做新元朗中心，咁可能嗰個租金係冇咁高嘅，所以就有呢啲鋪頭啩，咁但係都有大牌子嘅，不過就係咯，我唔知個鼻點解有啲唔舒服，係咯，我都唔知點拍，係咯，總之就喺香港就係做呢啲咁嘅嘢啦。而家等我飲茶，係啦，呢個係有排等嘅。759啊，我以前好中意食呢個㗎，要買好多嘢食先得啦。但係其實我都又唔一定要食，咁會唔知買咩好。係，但係咁細間嘢有啲759，係咯，唔可以買。以前成日買喎，但係而家覺得好鹹喎。哇！但係2磅幾咋？上英鎊睇所有價錢都覺得好平啊！咩啊？冇咗我嗰隻烏冬啦，哦！隻豬嚟到飲馬拉糕，咁犀利嘅，即係由4點半到而家幾點啊？哇！12點啦，你係成日要瞓覺啦，你係咪？你自己唔車，點解你唔車都唔瞓咁犀利嘅？你好眼瞓啊，係咪？嚟睇下飲茶有咩食先？哇！大中小店幾多錢啊？啊，咩食？哇！咩食？頭先買嗰個袋啫。係喎。咩食？喂，睇下先。飲茶，哇！我諗起呢個啊，嗰個膠貨馬拉糕，唔係牛爸爸。我喺一架超級唔好坐嘅 BB 車嗰度瞓着咗啦。因為佢呢個 BB 車好奇怪嘅結構，原來係好硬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瞓咗啦。女咧就瞓咗覺啦，咁就開始行街啦。哇！我都發覺咧，真係呢度換個幾抵，12磅半咋，就有黐卡哇呢個車佢一定好中意啊，同埋可以自由拼搏啊，跟住就可以發揮創意啊，好似好好咁啊！哇！你睇佢仲有3款啊，好毒啊！係啊，成間鋪頭好似好多嘢買咁啊！其實我覺得呢啲車好玩咯，但係個女應該都係中意玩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勁好笑，咩料即係你要整個面出嚟。呢個觀塘 Q 車，好啦，好似好多嘢玩咁喎，啲小朋友。唉，梗係瞓覺就要等。哇，好似哇，好得意啊 ！Oh my god！ 但佢已經過咗呢個年紀啦。跟住同埋呢個哇麵包超人系列，佢都係過咗呢個年紀嘞喎。又買到呢個，呢個都幾靚喎，條條都幾靚喎。喂，好得意喎！即係我買啦，其實唔係我買俾個女。本 Miffy 啊，好靚啊！哇，6磅半咋，好抵啊！哇，好靚喎呢個，係咪好靚先？我哋鋪嘢都好啊，係咪？盧先生講話，我想買翻隻雪平鍋嘅時候，跟住佢同我講，可唔可以入洗碗碟機？跟住我覺得呢隻餅係唔可以啦，呢一個可唔可以咧？佢冇寫，但應該係唔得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係應該係唔可以。翻咗嚟啊！好啦，帶你翻嚟啊！因為喺呢個松本清行完啦，我覺得好多嘢係可以買嘅，作為一個女，唔係女孩子啦，女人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都即係可有可無咯，算啦，我已經唔想買啦。點解呢個 double 卡仲未執嘅？點解呢個 catalog 仲未執嘅？咁屹立不倒嘅咩？喂，卡拉 mix 都未執，我以為會轉晒鋪頭添。電子嘅陳數買相機，冇錯，好口渴，但我唔會飲你嘅，等我揾下嘢飲先。有啲失望啦，因為以前咧買相機咧或者買電話啦，咁你去到個 counter 就應該會有一個好專業嘅哥哥同你講呢部相機就邊個好，嗰部相機就邊個好。咁跟住嗰陣時咧就開始猶豫咧，究竟佢講真話定係佢純粹係因為嗰部機咧因為銷路唔好，所以狂 sell 嗰部機。即係以前係咁樣噶嘛。因為而家佢連 display 嘅機先得嗰4部，跟住我問哥哥話你有冇同事係比較熟相機嘅？跟住佢話冇啊咁樣，即係佢啲鋪又細啦，啲本又少啦，跟住個職員又唔熟啲產品啦，咁係真係咯，零售市場睇嚟真係好慘淡下。嗰架 BB 車只可以租咪借5個鐘唔使錢嘅，但係我哋要去第二個地點啦，所以就擺低咗我。但係佢唔肯醒啊，瞓咗2個鐘之後，睇下點啦，睇下點樣叫醒佢。
哇，好攰啊，辛苦啦，爸爸，加油啊！大馬路啊，係我嘅中學回憶啊！哇，好啦，肥妹啊，起身啊，頂住啊，頂住啊，起身啊！好慘啊樣。soft K， 哦，哇，哦，你今日係呢個價錢，都正常啩？個豬仔包6蚊一個喎，10蚊2個，即係已經係好抵嘅咯。呢間元朗嚟講都好貴喎，我覺得。好耐冇行過街市啊！哇，菜檔啊！哇，元朗人係唔睇馬路過馬路嘅。OK， 好啦，我都係其中一份子啊！哇，我想叫我個女睇呢啲啊，但係佢瞓咗覺，你睇佢。佢睇揮春啊！呢個係咩瞓法啊？嚇佢唔知中意嘅嘢啊！但我真係好飽啊！跟住係百老匯，誒可以問佢相機嗰壇嘢係咪 ？OK， 好啦。哦，上面封咗啦，冇咗嗰個公仔咯，好耐啦已經其實。佢仲未醒啊！多謝文先生嘅介紹啊！佢介紹咗我想買嗰2部，我想買Fujitsu嘅 RX100 VI 7，哇好部嘅，跟住或者係 Sony 嗰部唔知 RX 定 VX 啊，死啦唔記得咗添，總之係嗰2部嘅對比啦。咁好似Fujitsu係幾好嘅，但係Fujitsu要萬幾蚊。諗，咦點解我嘴唇咁青嘅？好啦，等我入翻商場叫醒我女，我女依然都係未醒啊！